笪係我自己噶，唔係唔靚噶。我想問下你哋有冇呢一個嘅感受？係有冇成日要除鞋要咁樣畫翻隻襪出嚟嘅？今天唔使煩，一款 KO 你哋呢一款嘅襪，我要介紹俾你哋。82% 嗰個棉嘅，點解佢個棉係少咗咧？佢用咗啲成分去做嗰個做其他做咗個底啦，同埋做嗰個後面嗰個踭啊。OK 嚟呢一個，因為佢全棉佢就冇彈性啊，係啦，用 shear 咗用嚟做嗰個彈性啊吓，佢係個設計係特別將呢一個嘅底部，呢一個嘅底部係特別加厚咗。你唔講你唔覺，你踩落去你就覺啦。OK， 佢喺個裏面啊，佢用咗啲毛巾料啊。第一就係幫你去索汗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佢用咗呢個設計，佢嘅彈性係非常之好啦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佢係前面呢個位咧，仲用咗一個位咧，係令到你嗰啲腳趾位咧可以透氣。你一路行嘅時候咧，佢呢個位係擠咗啲空氣出嚟啊。嗱，呢個係細心設計，見唔見到？第一個賣點係長絨棉，第二個賣點佢彈性好，即係個橡筋好。第三個賣點就係佢呢個位有個透氣孔，見唔見到個長方形？第四個位呢度加厚咗，呢度就係我哋個腳掌呢個位啦，佢係加厚咗嘅毛巾位。點解咧？佢係防震啊！佢係幫你避震咧，導致到你隻腳唔係就咁行路，佢係會幫多你一下去加多一層喺度嘅。OK， 佢個位令到你冇咁容易刮腳，幫你做多一個保護。呢個係一個直膠嘅後墊，你睇下個彈性係非常之好噶。女裝8對，望一望個色先。女裝8對，8對裝。呢個係男裝，用咗靚料、靚彈性，係啦，睇 size 啊吓，咁呢個咧就係39至到43碼嘅 ，OK， 一樣係長絨棉，但係頭先嘅優點都講晒出嚟啦，8對套裝唔需要揀色。